歡迎收睇屈機頭條，我係伍俊瑜大魚，與你一齊睇時事。我哋立足香港，聚焦中國，放眼世界全部事。福建有漁船早前喺台灣金門海域翻側，船上邊有4人墮海，其中2人死亡。台灣媒體中時新聞網報導，台灣海巡署連日嚟同大陸代表協商，都因為各有堅持而破裂。海巡署副署長許正之喺26號下午再率領團隊同大陸家屬代表展開咗閉門嘅協商，仍然未有共識。27號再次進行第9次嘅協商，對於協商嘅結果，雙方都唔願意多談。事件引起兩岸網民熱烈嘅關注。今集我哋講金門危機。首先等我介紹今集嘅嘉賓先。中華智慧管理學院院長彭雲基教授。大家好，我係彭雲基。資深傳媒人黃善勇先生。大家好，我係黃善勇。喺節目開始之前，提大家記得訂閱屈機 TV、留言、讚好同分享俾你朋友知道。勇哥啊，就住今次嘅事件咧，其實嗰個爭議或者爭拗點喺邊度咧？要傾咁多次都未傾得成嘅。今次呢個金門事件咧，已經發生咗半個月㗎啦。咁啊，其實咧就發生當日咧，我人咧就喺廈門嘅。咁啊，當時就同金門縣嘅議長咧嘅阿哥咧一齊食飯嘅。咁已經有好多人打電話嚟問呢單嘢嘅真相喺邊度嚟嘅。咁呢單事件點解拖咗咁耐咧？其實咧就同台灣方面咧掩蓋好多事實，即係例如呢個海巡署咧，佢好多嘢唔敢講出真相。咁其中一樣最令人咧不可思議、質疑嘅話咧，就係嗰個錄影嘅，即係嗰個個人嘅睇法。因為咧以呢個海巡署咧公佈海巡署啲人嘅制服咧上邊咧係一個即係好似香港警察嗰個即時錄影嘅設備嚟嘅。咁呢個設備咧其實咧就係為咗防止咧萬一有啲咩爭拗喺執法期間或者係執法過當咧引起一啲爭拗咧，佢即係作為一個證據嘅。咁其實呢個錄影有3個方面嘅，一個咧就船本身咧各個地方有監控鏡頭。第二咧就係海巡署個制服，呢件衫着落去之後咧就自然開始錄㗎啦。咁第三咧就係手持嘅錄影設備嚟嘅。咁台灣嗰個海巡署當時就話係因為咧好緊急，所以佢哋就冇手提嘅錄影裝置。咁呢個可以理解，但係你話嗰件衫咧都冇開到咧機咧，就令人咧就覺得好大嘅質疑。咁正因為好多事實咧係掩蓋咗咧，所以造成咧到今日為止過咗半個月係非常之惡性事件，因為有涉及人命2條人命，即係死亡事件咧。所以因為台灣嘅掩蓋真相咧，令到咧即係好多咧個調查進展都一路咧都受到阻滯。咁啊，大家都知道咧，琴日咧就國台辦發言人朱鳳蓮都講咗咧，即係台灣方面係掩蓋事實，即係一種好冷血嘅做法嚟嘅。咁啊，當然咧，台灣方面陸委會就即刻反應啦，又話調翻轉係指控翻大陸方面。但係咧，即係以我哋一般嘅常理嘅推測，或者觀察，或者係去睇呢件事嘅過程之中咧，其實你好簡單㗎嘛。你初你海巡署嘅人就話冇撞船，係大陸嘅漁船自己擺尾造成呢個船嘅翻覆。咁後尾因為台灣嘅金門地區嘅地檢署嘅人咧，就已經講咗出嚟，係因為碰撞，所以咧嗰個海巡署有改口。正因為好似擠牙膏嘅形式咁啊，一啲一啲擠出嚟咧，所以令人更多懷疑。所以咧家屬就要求咧，就係查明個真相嘅。咁我哋都知道咧，其實而家仲有幾個疑點嘅，包括咧14號發生當日咧，我喺內地咧已經見到一張相。就海巡署嘅人咧係擎槍嘅，即係揸住支槍嘅。咁到底呢張相係人哋變造咧，真偽咧冇人知。但係如果呢張相係真嘅話咧，而家人哋都會下一步嘅質疑，就係話要揾死者身上高有冇子彈窿，有冇開過槍。因為而家海巡署方面係乜都唔肯講啊嘛。至於第9次即係協商咧，即係海巡署嗰個許正之啊，嗰個副處長咧就同呢個遇難家屬咧就進行談判咧，就係第9次都係已經係破裂啦。咁啊，呢啲海巡署官員嗰個團咧已經翻台北㗎啦。咁啊就當然咧就係佢又唔講喎，佢翻台北唔講就嗰啲就低啲家屬，個家屬仲喺金門等緊嗰個進展嘅嚇。咁啊就而家咧就係睇下個驗屍嚇。而家當然家屬係堅持唔肯火化啦嚇，你或者係將
個屍體就送翻廈門啊，送翻福建嗰邊再做處理。咁啊，但無論點都好咧，其實最好嘅咧就係你即係叫呢個地檢署又好，或者獨立嘅第三方參與嘅話，進行徹底嘅驗屍，睇清楚個死因啦，點樣造成，同埋當時個搜救過程都好多疑點嘅。台灣方面就話：第一時間已經揾到啲潛水員啊，落個海啊，搜殺，因為其中一個船長就揾唔到啊嘛。咁其實船長就喺個駕駛艙入邊嘅，有乜理由咁烏龍？你搜殺，梗係先搜殺呢架船，反咗呢架船，徹底個船艙入邊睇下有冇人先。有乜理由唔睇個船就喺周圍海底去摸？咁呢樣嘢都係一個疑點嚟嘅。所以呢件事咧到而家為止咧，其實都疑點重重。所以嚟講咧就係，如果要呢件事咧要妥善處理咧，就其實真係要將好多真相唔好好似擠牙膏咁樣嘅進行咧，咁呢件事先可以得到一個階段性嘅結束。彭教授，過往咧金門同埋廈門啊，或者福建咧，其實關係都相對係融合嘅，甚至乎係唇齒相依。咁點解都會發生今次嘅事件咧？好幾年前咧，我就去過呢個金門。咁咧就金門呢個地方咧，其實係好有趣嘅，因為基本上咧佢受我哋中國嗰個文化，佢哋同呢個廈門啊關係咧好密切嘅。而嗰度好多嘅本身嘅人民咧，根本就已經經常咧就係出入呢一個嘅廈門呢個關口咧，就根本當好似個隔離咁樣樣。咁其實整個金門當時嗰個氣氛咧係非常之融洽嘅。咁而你睇到喺呢個過去咁多年嗰個大選之中咧，呢一個地方咧基本上都係藍營嘅，即係話乜嘢咧？就係話咧，佢哋係支持國民黨，亦都支持咧係未必係統一，佢係傾向咧就同大陸嗰個關係咧更加密切嘅。咁如果咁嘅情況之下，你睇到成個金門個民間嗰個嘅整個氣氛啊，同埋啲人咧，基本上就係如果係回歸嘅話咧，佢哋嗰個嘅趨向係比較強嘅。好啦。咁但係軍方又唔同喎，因為點解？始終個地方嚟講咧，佢哋都有呢個台灣嘅嗰班人嘅啲駐軍喺度噶嘛。咁所以呢一個咁嘅地方嘅話咧，基本上咧係一個非常之微妙、非常之關鍵一個地方。喺我哋之前都傾過好多次咧，係關於呢一個嘅台海嘅問題咧。咁如果台海嘅問題嘅話咧，最密切亦都會最容易呢一個嘅出一啲嘅問題，或者係開始有變化嘅咧，一定係金門馬祖呢兩個地方嘅。因為點解？佢根本就係隔離嚟噶嘛。因為點解？因為咧，你睇到咧呢個嘅金門咧離開台灣島咧係實在咧係好遠嘅。任何事情發生喺呢個金門或者係馬祖呢個地方咧，佢哋基本上冇法子可以即刻可以支援嘅。咁所以其實喺呢個金門嘅地方，咁咧基本上咧係同我哋呢個嘅大陸咧嗰個密切關係咧係冇得分嘅。好啦，咁今次點解發生嘅事咧，我就會睇到咁嘅情況。如果我哋從客觀嘅角度睇，就係點解會出現呢個咁樣嘅衝突咧？而我相信，如果類似呢咁嘅情況之前一定係出現過㗎啦。但係點解今次先會出現呢種問題咧？咁我覺得係兩個可能性。一個可能性咧就係呢隻漁船去到嗰度嘅時候咧，會唔會真係有一啲咧係唔係咁正當嘅嘢出現？我唔知道，亦都可能淨係捕魚都唔定。同埋第二樣嘢，如果本身係正當嘅，佢就唔需要咁倉皇咁樣走法啦。咁嗱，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嘅。咁可能即係有啲朋友未必贊成我咁樣睇都唔定。但係我就覺得一有糾紛咧，一定有兩邊都有啲問題嘅。好啦，咁另外一邊咧，呢一邊嘅台灣佢哋嘅海巡船咧，佢哋係執法嘅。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就覺得出現問題啦。你睇一睇翻，而家根據呢個最近呢個大選啱啱完咗，即係話乜嘢咧？你睇到佢哋嗰個大約嘅分佈咧，就係大約40幾個%咧，就係呢個民進黨嘅，係咪？41% 就係呢個國民黨嘅，其他就係呢個民眾黨啦。咁即係話咧，你最低限度有40%嘅人咧係死硬派支持民進，亦都同個時間咧，佢哋亦都係咩咧？死硬派咁樣咧，恐共或者反共嘅。所以海巡船上面呢一班啱啱呢一隊人咧，係屬於邊一個嘅思維咧？好關鍵啦！如果你本身一個死硬派嘅一啲嘅民進黨嘅支持，或者係呢個台獨支持嘅咧，佢就會覺得呢個係機會啦嚇！我哋一路要報下仇，而家如果就要整蠱佢先或者之類嘅嘢，咁所以變咗咧，佢哋夾硬去嚟呢做咧，亦都絕對唔係冇咁嘅可能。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咧，出現衝突嘅話咧，其實老實講，遲早就發生㗎啦。
咁所以變咗嚟講咧，應該話咧就我之前都講咗，如果你本身係呢一個嘅真正我哋台灣要回歸嘅話咧，基本上一定由呢兩個地方開始。咁之前我講過一樣嘅可能性嘅咧，如果我哋要和統台灣嘅話咧，基本上咧就先將呢個金門馬祖呢樣地方將佢哋和統咗咧。和統咗之後咧，根本嚟講就會影響成個局勢，同埋對台灣島咧就會影響佢哋嘅民心噶啦。好啦，咁但係當然呢一個咁樣嘅和統，如果唔得嘅點算咧？嗱，好簡單，呢個世界我哋成日講就話咧，就係所有嘅國際嘅形勢好啊，呢啲政治嘅形勢都一定係咩咧？邊一個強邊個弱？大家唔知有冇睇到最近咧，阿布林肯咧就喺呢一個嘅歐洲嘅議會裏邊講咧，佢就話啦，喂！我哋而家咧就喺個餐桌上邊嚇，如果你一係就坐埋嚟我呢度坐一齊食，如果唔係咧，你就變成呢個菜肴。咁即係話咩咧？國際關係咧就一定係講強權嘅。咁如果講到強權，我話對唔住啦。咁嘅情況之下咧，台灣咧基本上要回歸咧係理所當然嘅。關鍵係咩咧？就係當你如果本身台灣佢哋咧喺呢度仲仍然可以掌握個權嘅時候，佢就根本就唔肯放棄。所以點解一定要拉外國嘅咧？無論美國好其他好，一定要去支撐佢。冇咗呢個外國勢力嘅話咧，佢根本就冇能力去抗拒任何嘅情況嘅。所以對佢哋嚟講咧，就一定話咧，希望幾曬都要撐到底。所以點解你諗過去嘅一大段時間，我哋呢個中央咧一路都係放出咧非常之友善嘅一個嘅信息俾佢哋啊。所以點解咧9·2共識之後又有呢一個嘅ECFA 咧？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就已經俾晒所有嘅優惠俾你啦。好啦，但係調翻轉頭咧，你又唔俾我哋啲貨物去喎，根本係完全不平等嘅人，已經做晒應該要做嘅幫助呢個嘅台灣嘅人民啊嘅情況成咯。咁如果咁嘅情況之下，對唔住啦。如果咁嘅話咧，我哋經常都講啦，中國文化好簡單嘅啫，我一定係以禮相待，先禮然後後兵。因為點解啊？如果你不嬲都係一路咁樣用呢個禮嘅話咧，人哋仲覺得你軟弱啲，咁啊紙老虎嚟㗎，唔使驚佢啊咁啊。我覺得咧，尤其而家呢幾年咧，大家都應該睇得好清楚，根本中美嘅博弈咧係一個大嘅國際形勢同埋歷史嘅轉捩點嘅關係。所以嚟講咧，中美嘅博弈咧，除非美國係能夠可以咧軟化或者咧決定咗明白咗個真理，如果唔係嘅話咧，呢個咁樣嘅矛盾係冇得化解嘅。所以同樣咧應用喺台灣一樣啦。所以即係話咧，你明知啦俾晒好多好處俾你，因為點解咧？好簡單，其實台灣就不罰呢一個有識之士，但係呢有識之士佢唔係掌權啊嘛。嗰陣時你睇下佢哋好多嘅名嘴啊，同埋好多民間咧，都好多贊成明白嗰個形勢㗎。但係問題嗰個本身嚟講掌權嗰班人咧，後邊係就好多人受利用啊之類嘅咧，佢變咗嚟講咧就台灣咧就唔會咁容易咧就願意咧接受和統呢個咁嘅建議啊。你咪睇一睇啦，喺呢一個嘅烏克蘭嗰度，喂。如果本身當年呢一個澤連斯基啊，佢話唔緊要啦，我暫時唔入北約嘅話，已經係形勢完全唔同啦。但係佢一個人或者係佢嗰個掌權嗰班人咧，佢哋咧話我一定要咁做喎，咁因為點啊？美國後邊要佢咁做啊嘛。咁即係話咧，好多時係一小撮嘅人掌權嘅，係會影響晒成個嗰個社區同埋國家嘅。咁我覺得而家台灣面對係同一個問題。大家記唔記得呢1-2年咧？之前咧，我哋都仲有一個嘅默契，就係有台海之間有一個中間線，係咪？但係而家冇咗啦。咁即係話咧，逢係發生呢啲咁樣嘅事件之後咧，就應該將呢啲全部都抹走晒。因為點解？基本上我哋要堅持一國嘅原則啊嘛。咁你金門算乜嘢啊？係咪先？根本就係我哋本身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我哋更加應該要咧係能夠可以咧正式去執法。所以我哋好似釣魚島一樣啫嘛。嗱，之前咧呢個日本仔咧就夾硬我哋要國有化呢個地方係咪？仲要買埋嗰啲係咪先？我當時我哋嘅海軍唔係咁強，好我有嚟好啦。但係而家唔係啊，當我哋海軍夠強嘅時候，我哋就經常派呢個海警船喺嗰度咧，基本上咧就喺呢度巡邏嘅。咁根本咧日本仔咧已經根本無能為力啦。咁所以咧即係話俾你聽，先禮後兵。如果本身同你傾得好，你唔肯制嘅話咧，於是你話冇選擇，就只能夠咧用呢一個武力咧做後盾啦。所以頭先阿勇哥講得好清楚嘅，其實喺呢個咁樣成個案件裏邊咧，我覺得咧最大嘅可能性就係頭先我講嘅後者，就係咧根本嚟講，台灣海巡船係咪啊？佢哋基本上咧一定係犯咗好多個錯誤，所以點解好多嘢揞住唔俾你睇？咁所以咧喺今次嚟講咧，我覺得咧嗰個疑點咧係喺呢個台灣方面咧，我覺得係更加多嘅。勇哥啊，你覺得金門喺兩岸關係當中咧擔當住乜嘢角色，又有啲乜嘢意義啊？我就同意阿彭教授嘅睇法咧，其實金門係一個好特殊嘅地方。咁我對金門呢個地方咧係比較了解，因為第一
即係我細個就喺對面嗰個廈門大學長大嘅，咁啊就望住個金門島啊咁啊。後尾又去咗2次金門島，包括以前前院長咧都同我都好熟，李柱鋒咁啊，一個中學老師嚟嘅，但係做咗院長。咁呢個人咧就真係新黨出身，新黨就國民黨分裂出嚟，但係都係支持統一嘅，即係立場好堅定嘅。咁佢曾經做一個論文咧，就寫住話要求將金門作為一國兩制嘅試驗區嚟嘅，呢個係最早提出嚟，所以佢好有遠見，喺10幾年前已經提出呢個睇法嚟嘅。咁啊，金門呢個地方咧，點解話特殊咧？佢係經歷過好大嘅事件，經歷過幾個事件咧。一個咧就係金門戰役，第二個咧係金門炮戰，第三咧就金門小三通。呢3個都係兩岸之間好重大嘅事件嚟嘅，亦都係同金門係密切相關嘅。金門從歷史嚟講咧，就係屬於呢個同安縣嘅，即係廈門而家屬於廈門管嘅。同安縣嘅縣志入邊都寫得好清楚，金門係屬於同安嘅，所以嗰度啲人咧講嘢嘅口音咧就同同安人講嘢一模一樣嘅。而且金門呢個地方咧係好特殊嘅地方咧，就係已經同大陸密切到咩關係咧？超過70%嘅人咧喺廈門有置業，佢哋去廈門咧就好似我哋一般呢個搭天星小輪去呢個港島，從九龍去港島或者港島去九龍咁簡單嘅，係好密切嘅。所以嚟講咧，就係呢個地方咧，頭先彭教授講話，佢哋認同呢個一個中國啊，係冇問題嘅啊，因為包括埋佢個金門嘅立委咧，陳玉珍咧都成日走大陸嘅，所以好多咧兩岸傾唔掂嘅嘢，同金門有關嘅，都通過呢個立委咧居中協調嘅，因為佢哋即係對大陸太了解啦，所以嚟講咧就係其實呢個地方你話歸順於大陸或者係歸大係時間問題嚟嘅。係冇問題，最近都講咗要起呢個金廈大橋，都講咗好耐，講咗好耐歷史，甚至咧代表民進黨選呢個金門縣長嘅人都提出呢個方案，即都支持呢個起呢個金廈大橋。咁啊，嗰個距離就其實如果以中國嘅基建實力就好簡單啫。點解咧？從廈門嘅大燈、二燈、小燈個島咧，去到對岸嘅台灣控制嘅地方就係1400公尺。咁我哋都知道，當年都發生一單好轟動嘅事件。阿林義夫咧，當時佢個馬山連嘅連長咧，孭住幾個，有啲又話游水，有啲話孭住幾個呢個籃球咁樣游咗過大陸。而家係好出名嘅中國一個經濟學家嚟嘅，林義夫係做嗰個世界銀行副行長嚟嘅。咁啊，所以嚟講咧，從呢個地理位置，從歷史原因，從個老百姓當地嘅思維啊，同包括前任、現任嘅縣長咧。呢個地盤都係屬於係可以話係大中華係冇問題嘅，係支持回歸係冇咩問題嘅。但係咧發生呢啲事件咧就係同嗰個執法者有關係。執法者咧今次呢班海巡署咧，以前咧就係叫海巡署，但係台灣而家就架床疊屋，又搞咗個海委會。海委會嘅主委係邊個咧？呢個人咧就係好麻煩嘅，因為呢個人咧就係呢個我哋都知道，而家台灣駐日代表咧謝長廷嘅馬仔嚟嘅。呢位女士咧，叫管碧玲咧，咁呢個思想係非常之毒嘅，可以話大家都知道。咁佢嘅思維會唔會令到佢嘅下屬咧喺執法期間咧過動或者係過於強硬就坦白嚟講，即係金廈之間，你話有咩界線，其實係大陸俾你嘅，即係話大家唔好太過分，大家都基於一種話防止走私啊，或者係人員來往之間有啲少少矛盾啊，捕魚啊咁樣。大家有一種好柔性嘅方法去處理，但係今次搞得咁大件事咧，即係我頭先講到係一個惡性嘅事件嚟嘅。咁你要點樣好好地處理咧，就要睇台北方面佢呢班主政者咧，呢班主如果強硬，佢咪又呢樣嗰樣。但係我已經聽到好多消息，包括話美國都叫台灣話賠咗錢算數啦，唔好再企硬㗎啦，即係都有放出咁嘅消息出嚟。咁啊，我相信咧賠錢係冇問題，但係你要理清呢個事件嘅真相嚟嘅，因為呢個係好重要嘅，涉及人命咁。但係咧，我回想起一件事咧，其實咧呢班民進黨呢班咧，如果一傾向於台獨嗰邊咧，佢哋就做好多思維好令人不可思議嘅。想當年咧，就曾經咧，即係兩岸比較來往比較多嘅時候咧，包括民進黨執政又好，國民黨執政又好，就曾經有好多大陸旅遊團去台灣，亦都有好多開放咗自由行。曾經大陸可以一年有500-600萬人次去台灣去觀光嘅。
咁曾經有發生一個東北團咧，就喺台北咧就發生咗一單咧，就係個司機係精神有問題，或者係因為屋企嘅事咧，跟住揸住架車擺咗好多汽油樽，跟住揸住架車撞落去高速公路嘅安全島，就發生大火，燒死咗20幾個大陸旅客。咁大件事咧，當時身為呢個台灣地區領導人嘅蔡英文，連去拜祭去上炷香都冇嘅，所以我當時我就覺得對呢個人咧，我覺得好離譜咯。因為第一，呢班大陸客去台灣去觀光係對你台灣有貢獻嘅喎，喺度使錢喺度消費喎。以前我哋都成日覺得台灣人有啲人情世故比較重啲嘅，即係涉及人命，最起碼你都去。啱唔啱都好，你都去上炷香嚇，即係呢個係好基本嘅做法嚟嘅。但係你都唔做呢個動作，我就覺得呢班民進黨有真係叫冷血啊！即係基於個政治立場就會做得咁極端咧，就係非常之離譜。所以今次呢個管碧玲咧，初都好口硬，就係即係大陸你自己業界自己反船，即係唔關我哋事。我哋海巡署都係依法，即係意思就係企得好硬，其他乜都唔知，乜都冇。結果後尾慢慢支翻出嚟咧，就睇翻啲咧，所以覺得佢哋嗰種台獨嘅立場、台獨思維都會影響到佢哋嘅行為，或者佢哋對下屬嘅指令咧都發生咗問題。但係其實咧，即係講出嚟都好少啦。即係佢嘅師傅，呢個管碧玲嘅師傅謝長廷呢個人咧，而家係駐日代表，我哋話係好大嘅漢奸，但係呢個人都係變色龍嚟嘅。曾經喺1993年同埋最近2012年都去過大陸訪問喎。而且佢又去一個地方係好特別，係廈門大學嘅台灣研究所。因為點解咧？1993年第一次去嗰陣時咧，佢就同當時嘅所長咧，呢個所長叫陳孔立咧，就傾得好投契嘅，甚至咪叫人哋去查埋佢個祖籍喺邊度。咁我哋而家都可以同大家報告啊，其實台灣好多民進黨嘅呢個政治人物咧，出名嗰啲咧，差唔多7-8成都係福建漳州詔安縣嘅人嚟嘅，真係好特別。包括咩咧？陳水扁、游錫堃、謝長廷啦，唔使講謝長廷啊，佢係謝長廷係東山島，祖籍係東山島嚟嘅，佢嘅祖輩祖先咧係曾經係一個將軍嚟嘅，都查得一清二楚。呢個游錫堃咧都曾經咧，因為佢祖先個祖祠都喺漳州，佢甚至送一個牌匾，呢個祖德流芳。就牌匾就送佢，因為當時做宜蘭縣嘅縣長，就送咗個牌匾翻鄉下做個宗祠入邊擺。所以呢班人咧，其實咧同大陸嘅淵源係好清楚嘅，但係佢就為咗政治目的，為咗個人利益咧，所以就喺利用呢個台獨咧，其實喺度揾食。我覺得係即係都係假台獨嘅啊！包括埋而家現任嘅台灣地區領導人賴清德咧，佢祖籍係平和縣，平和縣就喺南靖。都係屬於呢個漳州地區嘅漳州管嘅，所以講呢啲人咧，其實你講到你係邊度嚟嘅，你冇可能係天上高飛落嚟嘅，咁你梗係有啲你個祖先喺邊度，祖先輩喺邊度嚟，都係一清二楚嘅。但係佢基於個政治目的咧，佢就即係可以話胡作非為啦。咁今次呢個處理呢個撞船事件亦都係。如果當時呢個海委會呢個主委咧，或者佢後邊仲有人指使佢咧，我哋唔知啦嚇。即係如果佢嗰個基於事實講嘢冇咁硬啊，好似呢幾日講就比較緩和啲。呢個管碧玲呢幾日就講得比較緩和啲。我哋要睇司法嘅調查啦嚇。所以咧，我哋都可以見得到咧，即係台灣呢樣嘢咧，其實政治干預呢個民間嘅交流係好嚴重嘅。彭教授，你覺得往後咧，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台灣嘅一啲問題咧？係咪繼續以一啲惠台嘅政策啊，定係要更加強硬？勇哥，你真係講得好精彩啊！因為點解咧？你真係好多人都唔係好明白究竟點解呢一個嘅台灣會變成咁咧咁。咁其實你睇翻係一樣嘢咧，就係我先同呢一個事件講起先啦嚇。我就諗起一樣嘢咧，就係喺呢一個好幾年前咧，咪喺菲律賓咧，咪出現咗有人挾持我哋香港人質嘅，係嘛？咁你諗下當時咧，其實嘅情況都好危急㗎。咁但係最後點咧？大家都係能夠咧，可以咧喺互相呢個嘅溝通同埋大家理解嘅情況之下就化解咗。雖然即係大家都唔係好開心，始終都係一個悲劇嚟嘅。咁但係你睇到今次嚟講咧，你睇到個情況裏邊咧就好唔同，好唔同係乜嘢咧？就係你睇到係點解要佢哋要談判啊？要傾成9次咁多咧？咁即係話一樣嘢咧，肯定咧就係話咧有一方佢哋好唔合作。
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變成嗰個談判咧就咁困難嘅。咁即係話咧，一定係某一方咧係完全係唔想談判，或者係想隱瞞一啲嘢。如果唔係話，大家攤人出嚟好快脆啫嘛。好啦，老實講，梗係有啲人唔啱㗎啦。咁如果嗱你以事論事，真係實事求是嘅話咧，就好清楚。咁即係話咧，證明一樣嘢咧，就係好多人係想冚住佢，即係自己做錯嘅。另一方咧就係變咗嚟講咧，就好想知道多啲，傾嚟傾去都傾唔掂。咁呢個好清楚啦，係咪？即係話咧，如果根據我哋頭先所講嘅，同埋喺報章上面所講嘅事實嘅話咧，變咗嚟個蛛絲馬跡咧，又睇到啦。即係話咧，呢個台灣嘅海巡船啊，佢哋基本上所執行嘅時候，可能就會出現咗好多嘅問題，而佢哋要掩蓋啦。咁如果根據頭先阿勇哥所講同埋大家理解咧，關於而家台灣成個嘅形勢嘅話咧，就睇到啦，即係完全係可以理解。如果一班人佢哋本身係一個嘅死硬派台獨嘅，如果咁憎大陸嘅人，佢哋執法嘅話咧，一定係會咧就係唔係呢一個正式理性咁去執行嘅。咁即係帶後咗好多理性同埋咧係夾硬蠻橫去做嘅。咁呢個我諗係呢個大家都睇到嘅，喺呢個戰場上嘅兵咧，經常會出現呢啲咁嘅所謂戰爭罪行咧，就係咁嘅情況啦。即係點解？佢揸住個武力，佢強過你嘅，佢可以唔理咁多，我中意咁就得㗎啦。咁嗱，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我所今次成個事件嘅話咧，我覺得即係台灣理虧同埋出現問題嗰個機會咧係高嘅。好啦，咁就再睇翻另一個情況啦。而家跟住之後咧，我哋呢個就會出呢個海警船啦，同埋我哋咧就將呢個咧喺金門呢個地區咧就唔再有呢咁嘅默契咧，一定要咁做嘅。因為你睇一睇翻一樣嘢就話，過去咁多年啦，我哋呢個嘅中央已經放咗咁多嘅一個嘅好處同埋一個和談同埋一個嘅友善嘅一啲信息俾佢哋。但係你都咁多年嚟，我當年唯一能夠比較接近咧就係馬英九。所以其實如果當年馬英九肯落啲力嘅佢能夠頂住台灣內部呢啲咁嘅台獨嘅勢力，能夠可以決心真正進行可以同我哋呢一個大陸更加能夠融合嘅咧，可能會真係會歷史咧能夠可以留清明都唔定。咁但係咧，你知啦，馬英九唔係一個咁強嘅人，亦都唔係好似普京咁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就睇到一樣嘢咧，就係當馬英九一退咗落嚟之後咧，民進黨一上咗場之後咧，根本你就冇得轉翻啦。所以你睇到咁多年嚟一路發生啦，由呢個蔡英文去到而家賴清德，好簡單。今次嗰個台灣嗰個選舉咧，其實我哋仲有少少嘅期望，希望台灣咧啲民意能夠可以轉一轉，係咪？因為點解啊？其實個形勢已經好清楚㗎啦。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咧台灣人民仍然選出賴清德，但你都睇到賴清德只係得咩？得40%幾嘅呢個台灣人民支持佢啫喎。咁之後咧有60%嘅咧係唔支持佢喎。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講你又睇到啦，台灣其實裏邊內部嘅問題咧會越嚟越多嘅。咁如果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就覺得一樣嘢啦，就係如果你再睇翻歷史，當年康熙嘅時代點樣去能夠可以將台灣攞翻嚟咧，亦都一樣道理。你一樣係希望可以能夠溫和咁樣能夠可以和統，但係冇法子。即係話點解啊？逢一個人係擁有權力，正如阿勇哥所講嘅話咧，根本你睇到而家台灣所做咁多樣嘢咧，佢咧係根本咧唔係好多樣嘢係真係有利於呢個台灣嘅人民嘅。好啦，咁所以你又睇到一樣呢班咁樣嘅在位者咧，佢哋基本上係完全係為自己係多過為台灣嘅人民嘅。喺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就睇到咧，如果你再俾佢哋喺上面坐喺度嘅話咧，對台灣人民長遠嘅係絕對冇好處嘅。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尤其我哋而家成個嗰個國際嘅大勢，我就覺得應該係點咧？根本就應該一步一步咧，就係加強我哋對台灣嗰種嘅強硬嘅勢態。我哋唔係一刀切，唔係我一圍住你，唔係慢慢嚟。所以我其實一路想講，以前你都提議過嘅，其實第一樣應該要做咧，就要將金門馬祖將佢哋和統過嚟添。如果和統唔得嘅咧，就唔緊要，係一個嘅慢慢逐步咧，可以咧叫做半武統，即係點樣好簡單啫。我將呢個所有嘅嘢全部咧先開始，將佢慢慢切斷佢，減少佢，限制佢，然後令到佢哋班人咧，佢哋希望佢內部能夠可以提出嚟。好啦，當佢哋咧願意完翻嚟嘅，乾淨唔緊要，你哋自己提出嚟，我哋接受啦就算數。咁即係點啊？你脫離台灣。然後你就根本咧就金門馬祖兩個地方先收入嚟，唔緊要，我甚至可以俾一啲好處俾你哋，鼓勵你哋能夠回歸時候點樣樣。好啦，台灣島上邊咧，我哋另一回事，但係呢兩個咧係個特殊嘅地區，我哋俾你特殊嘅優惠。如果呢兩個地方能夠可以咧和平統一咗先人咧，就能夠可以成為一個真真正正嘅一個典範。我相信啊，呢個民進黨佢哋呢啲咁嘅當權者嘅咧，亦都會非常之擔心。同埋我老實講，如果呢咁嘅情況係由裏邊呢啲咁嘅地方自
己自發嘅話，喂，美國人都冇聲出嘅喎，唔係我主動去改變嘅喎，而係咧呢個形勢咁啊，好簡單啫嘛。我截斷你呢啲嘅電，所有啲人我唔俾呢個金門，其實金門已經好慘。因為好多水咧，嗰啲嘢都係由廈門嚟噶嘛。好啦，我咁嘅情況之下咧，喂，你要呢個嘅回歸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真係對唔住啦。因為咧呢個民進黨而家咁樣管治實在太離譜啦。而家想整個金門呢個地方同馬祖根本就喺我哋個國家嗰個範圍，所以咧我哋嘅採景船今日巡住晒你先，全部呢啲地方都係我嘅。你啲咧唔可以巡船咧，唔該你行埋一邊。因為我要執行翻我自己本身應該履行嗰個嘅責任啊嘛。咁如果咁嘅情況就等個壓力咧係越嚟越高，必須點啊？開始啲民眾就開始理解啦，同埋仲有我哋唔係唔俾呢一個嘅橄欖枝你喎，而係個問題就係你哋唔接受啫嘛。咁冇辦法喎，因為點解國家統一係國家嘅大事，同埋過去咁多年咧，我覺得咧係咩？從呢一個角度睇就係真係仁至義盡。你仲想點啫？我乜都俾晒你啦，咁你哋唔聽啊嘛？咁我所講嘅嘢冚唪唥對牛彈琴，咁點算啊？所以我喺咁嘅情況之下，對唔住啦，即係話咧，我哋成日講就係以直報怨。你做咁多嘢對我唔住，我俾晒好處你咯，咁我唔可以再俾你啦。咁嘅情況咧，只能夠咧就係咧，我將你慢慢升級。然後咧能夠希望你能夠仲有最後嘅悔改，再唔悔改就對唔住啦，即係等於啲我哋點解細路仔我哋爸爸媽媽我哋曳嘅時候咧，嗱我又請你食飯咁咯，又養你啦，都唔聽話打屁股啦，係咪先？冇選擇嘅喎，係咪先？啱唔啱啊？所以點解我哋嗰代打完屁股之後乖晒嘅，係嘛？而家呢一代啲細路咧就冇人打佢屁股，佢就以為自己啱晒，咁啊點啊？所以越嚟越唔孝順咯，越嚟越自我咯。咁呢個世界咧好簡單，就咧所有嘅道理其實都一樣嘅。咁經過咁多嘅一個經驗㗎啦，我覺得即係個方向應該點係咁樣走法嘅。楊哥，你覺得往後嘅兩岸關係會有啲咩具體嘅轉變？今次咧呢個事件咧，撞船事件咧，其實都係一個契機嚟嘅。點解咧？就係話呢個以往咧，大陸對台灣嘅好多惠台又好，好多嘅態度又好，都係放得好遠，即係冇咁計較。以前都係覺得係台灣大家自己人嚟嘅，自己同胞嚟嘅，所以盡量咧就係個姿態都放得好低。咁既然咧你今次台灣個民進黨當局咁強硬，或者為咗自己政治目的做出咁即係冷血嘅做法咧，所以咧令到咧大陸可能要的起個三竿，即係好多地方咧即係揸正嚟做啦。首先你喺金廈之間喺馬祖附近咧，其實就冇咩所謂大家執法嘅區域，你又可以去，我又可以去。你啲漁民可以打魚，我嘅漁民都可以去嗰度打魚，所以咧令到咧好多以前咧可以話大陸默許嘅一啲繼承事實已經取消咗啦。咁取消咗之後咧，其實呢樣嘢對將來嘅兩岸關係或者係金門嘅地位咧，會唔會發生變化咧？我哋都要拭目以待。但係呢個係一個機會嚟嘅，就係話你好似22年呢個佩洛西訪問台灣，搞到咧大陸的起心肝，就將你個中線咧就完全打破咗。咁今次咧可能都係一個令到咧將來大陸對台灣或者對金門嘅一啲做法咧會發生好大嘅變化。但係我哋嘅係朝住話係即係令到咧台灣或者金門嘅民眾更加傾向於中國，傾向於大陸。咁呢個係一個好嘅發展嚟嘅。彭教授，你認為今次嘅事件會唔會影響到兩岸關係，又會點樣影響呢？喺2月28日咧，國台辦嘅發言人咧朱鳳蓮咧，佢就關於呢件事咧就發表咗啲聲明嘅。咁佢話喺呢個事件裏邊咧，你睇到咧就係話咧呢個民進黨當局咧冇乜表達任何歉意，同埋咧喺呢個真相方面咧就隱瞞啊、撒謊啊、誤導啊、前後矛盾。所以咧，佢就話啦，佢話我哋對呢件事咧表達強烈嘅憤慨同埋譴責。咁台灣有咩反應咧？個陸委會咧佢就回應啦，佢話台灣咧就會全力咧協助咧後續處理嘅事宜。嗱，呢啲咁嘅指控咧係抹黑嘅、歪曲事實嘅，要呼籲尊重台灣司法嘅體制。從呢個報道你哋睇到乜嘢嘢咧？你睇到頭先我講啦，就根本嚟講，我向你真係伸出咁多橄欖枝，由9·2共識一路去到而家，你都呢個完全唔領情，而反而咧樣嘢咧完全咧唔公平嘅，即係話咧你啲嘢嚟我度賣得，我俾你又唔得。咁你諗下，根本就唔係一個對等嘅一個，其實已經好尊重你嘅，俾晒着數俾你啦。咁所以咧喺今年咧對台嘅工作會議嘅時候咧，
呢個嘅中央政治局常委啊，全國政協主席嘅王滬寧咧，佢就有發表講話。以前提到台灣咧，我哋經常都講就係兩岸一家親，但係今次冇講啦。咁即係話咩咧？其實咧，我相信咧，而家中央都理解到啦。你對台灣繼續不斷咁樣咧幫佢嚇，希望能夠佢哋回心轉意咧，我覺得咧對呢啲咁嘅背信棄義啊，政權有呢啲人都好，根本就唔能夠可以咧再去姑息㗎啦。你諗下，當年喺馬英九嘅時代啊，係咪九二共識已經做得好好啦？跟住我哋亦都有呢啲咁樣嘅貿易嘅協議，盡量幫你啦。但係唔係喎？你一轉咗上嚟嘅時候咧，係全部係背信棄義嘅。咁所以你睇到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咧，我覺得而家咧根本對台灣咧，再係用呢啲咁樣嘅懷柔嘅政策咧，係唔能夠咧繼續落去㗎啦。咁所以我相信咧，希望今一次嘅事件咧，令到大家更加明白嗰個矛盾所在，然後點啊，開始成為一個轉捩點啦。所以咧，今次事件咧，正如勇哥所講，係一件相當嚴重嘅事。唔好睇呢個小事，而係咧，我相信呢件事，如果呢件事能夠嚴肅咧去應對嘅話，我相信咧應該成為咧呢個台海兩面關係嘅另一個轉捩點。台灣地區一直都自稱係華人社會入邊最民主、最講人權、最講法治嘅地區。但係一旦撞上咗問題之後咧，要證據就冇證據，反而咧乜嘢都要閉門嚟傾。有啲乜嘢係唔可以俾人知嘅咧？今集我哋講到呢度先，我哋下一集再見。最後，記得訂閱我哋屈機 TV 嘅頻道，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我哋下集再見啦！